好多人話啊，老藤就係好葡萄酒，咁唔一定嘅。熟嘅布冧同生嘅布冧係爭好遠。咁係代表啲咩呢？咁我學嘅時候呢，嗰啲老師係講得好唔清楚，就係話啊 New World 嘅葡萄酒就果味高啲，佢哋講唔到個原因㗎。我哋因為屬於城市人啦，所以咧就唔係好熟悉種植生果。但係我哋要知道咧，提子咧其實係種植咗2年咧，佢先開始會生水果嘅。即係譬如今年啦，我哋種咗，過咗2年咧先會開始第一浸，咁第3年咧又會繼續可以有第2浸。但係造成有啲咩唔同咧？即係譬如我哋整啤酒，種咗啲小麥、大麥，多數嘅種品種咧，佢都係可以過一季就收割，然之後咧就放落去釀造呢個啤酒，所以咧佢嘅種植嘅成本咧，提子嘅種植成本係比較高。結果咧就係我哋超級市場買一啲生果，譬如你特別係買啲日本嘅提子咧，你會比買包米啊、買包稻係貴少少，因為咧當個葡萄藤俾人哋 KO 咗啦，譬如落冰雹或者咧有病害啦，佢真係要2年之後至3年之後咧先開始有，甚至乎一啲好啲嘅葡萄酒咧，佢可能要達到10年啊、20年啊，葡萄藤先會達到佢頂峰最好味。譬如今年2025年啦、2027年咧就可以第一季咧就開始可以採收到生果，但係譬如去咗老咗啦。20-30歲咧，佢開始咧個產量就會冇咁多，所以成個葡萄藤嘅經濟周期咧，大概你當係20-30年左右啦。有啲咧就可以更加長，但係咧佢嘅產量就會降翻低嘅，就好似我哋人咁，20-30歲可以拼搏下，去到我而家呢個年紀我都唔夠後生可以咁拼搏，但係咧做啲嘢出嚟咧我就會精確啲嘅。好啦，咁點解咁樣講呢？其實咧呢度咧會有引申出一個問題嘅，咁你都可以知道下，其實老藤呢樣嘢咧，其實好多人Winemaker 啦，包括都會講係一個 scam 嚟嘅，好似我呢張相咁喺美國嗰度影啦。呢個葡萄藤咧係1888年嘅時候種，咁其實個葡萄酒當刻我哋喺葡萄田嗰度飲埋添，其實係30蚊美金。咁你 consider 嚟講都係一個幾唔錯嘅葡萄酒，但係點解話係一個 scam 呢？就係好多人話啊，老藤就係好葡萄酒，咁唔一定嘅。我哋先講老藤嘅定義啦。老藤其實佢話30-40歲咧，基本上 by definition 咧已經叫做一個老藤噶啦。老嘅葡萄酒去到呢個年紀咧，佢哋話啊，佢生產力冇咁旺盛啦。所以咧就可以集中啲，好多人就形容咗，好似我剛才咁樣講話，去到我30-40歲就會比20歲做嘅嘢精確少少。咁不得不承認，好大部分都係正確嘅，風味啊濃郁啲。咁但係咧，老藤唔等於更加好嘅，即係譬如咧，你唔知嗰個藤究竟嗰個年代經歷過啲咩嘢噶嘛？我哋話1888年去到中間打過2次世界大戰噶啦。咁如果呢2次世界大戰中間冇人去farm呢個葡萄田，佢自己種植，咁會唔會好呢？咁所以個結論係有陣時候你都要睇翻嗰段時間佢個葡萄藤係點樣營運嘅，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100幾年前嘅天氣同而家係唔同噶嘛。咁當年如果係非常之涼爽，當時嘅天氣如果係種植一啲比較涼爽嘅提子品種，而家繼續沿用呢個涼爽嘅提子品種嘅話呢，咁會發生乜嘢事呢？舉個例子，譬如好似波爾多咁Cabernet Sauvignon Merlot，課程我哋會講到話 Cabernet Sauvignon 需要多啲熱量嘅。如果你30年之前種落個 Cabernet Sauvignon，而家就非常之成功啦。但係 Merlot 係冇需要咁多熱量嘅。咁如果你30年之前種落呢個 Merlot 咧，咁就會冇咁成功噶咯。因為咧而家啲 Merlot 就 overproduction， 令到個酒精度咧非常之高，去到15度噶咯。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咧唔係話一定係老藤係先係好嘅。咁我希望之後咧就會做一啲會員影片啦，去介紹下呢啲葡萄酒，話俾大家聽點樣去採購先係啱。葡萄生長嘅季節啦，春天開花啦，夏季成熟啦，夏天嘅結尾就採收。有陣時候咧就入秋天嘅時候咧先會採收嘅。你可能話唔係所有生果都係咁嘅咩？其實唔係嘅，即係我哋都市人可能唔係好覺。其實我哋譬如好似食生果咁啦，你1年4季你可能都會見到有提子啊、蘋果，嗰啲係 modify 咗或者係唔同天氣下種嘅嘢。最簡單嚟講，如果你問一個賣車厘子嘅人，佢會話俾你聽11月同5月咧係會有唔錯嘅車厘子嘅。咁但係譬如好似我而家錄影呢段時間咧係10月，係未有車厘子，因為唔當造啊嘛。咁我哋要認識嘅提子咧就係北半球嘅時候係8月採收。咁當我哋知道呢一樣嘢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哋就會知道，譬如好似南半球嘅葡萄酒，譬如澳洲啊、紐西蘭、智利啊、阿根廷嗰啲呢，佢哋就係4月、5月就已經係採收晒、開始釀晒㗎啦。成個過程係點呢？就係開花啦，開花嘅時候有咗花粉嘅時候呢，然之後呢佢就會授粉。喺授完粉之後啦，即係佢哋嘅花冧啊入邊呢，受咗精之後啦，講白少少咁樣講，佢就會變成一粒提子㗎啦。咁喺呢個階段呢，其實都係硬刮刮青 BB 嘅。
喺呢個成熟嘅過程咧，有啲咩變化咧？就係因為咧佢會喺泥土上面泵咗啲水上嚟嘅，咁佢就會慢慢膨脹噶啦。咁為咗咧，因為成個植物界咧，佢都係為咗吸引啲雀仔嚟食佢而傳播做 reproduction，所以咧佢喺成熟嘅途中咧就會慢慢變甜嘅，變甜啦，香味提子變得香啦，咁就會吸引到啲雀仔所過嚟咯。所以咧喺一開始嘅時候咧，其實個提子咧係好酸嘅，因為嗰啲核咧係未成熟嘅，未成熟嘅話佢就唔會吸引啲雀仔埋嚟，因為咧咁樣佢就唔可以食咗佢之後飛到去其他地方咧幫嗰個提子繁殖啦。所以咧成個我哋咁樣理解就係越遲採收嘅話咧，個糖分就會越高，個酸度就會越低。提子嘅成長過程咧就係咁樣噶啦。咁味道會有啲咩改變呢？我哋去諗一個葡萄酒咧，你譬如聞到一個熟嘅水果定係生嘅水果嘅車厘子嘅分別係爭好遠，熟嘅布冧同生嘅布冧係爭好遠。咁係代表啲咩呢？譬如都係波爾多嘅葡萄酒，都係同一個酒莊，有啲年份呢，你聞到係生布冧，有啲年份呢係聞到係熟布冧。咁其實就係代表一個凍嘅年份同熱嘅年份啦，同我哋平常食嘅香蕉係非常之似，即係我哋食嘅香蕉擺多2日、擺多3日，佢就會 overripe 變咗好粉嘅啦嘛。但係好後生嘅時候，啲蕉係青 BB，食落去係冇咁有蕉味，但係咧纖維比較高啲嘅。成熟嘅白提子啦，好似上個 PowerPoint 咁講過啦，係會變到金黃色嘅。咁呢啲咧就代表好熟噶啦。咁黑提子咧，佢就會變咗做紫紫地色嘅。咁呢一啲咧就係我哋上一堂講話啊，嗰個風味物質，甚至乎我哋話多酚類抗氧化嘅嘢，非常之好嘅。咁接落嚟咧，呢一啲咧有少少複雜嘅，咁啊都係其中我一個想錄影片嘅原因，因為想同學去聽翻，等你聽咗1-2次，了解咗個中嘅意義，甚至乎你學完之後可以去飲下，之後再聽翻，你可能會了解到咁多。葡萄提子咧，其實好簡單嘅，去睇翻生長地帶，我哋就大概會知道個葡萄提子係咩味道噶啦。咁我哋要睇2樣嘢嘅係 level 1，陽光咧同埋溫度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喺呢度入邊。我哋靠了解呢2樣嘢咧，可以喺葡萄酒嘅世界入邊咧了解好多。我哋最普通講一樣嘢就係適量嘅陽光咧，就係充足，但係唔係過度嘅。過度咗咧，就好似我算係一個黃種人啦嚇，因為我有啲基因係有黑人嘅，好鬼搞笑。我係如果長期暴曬嘅話咧，我哋係好容易有皮膚癌嘅。但係咧，如果你去睇翻啲statistic 嘅 report 咧，你去上網ChatGPT AI 都問好咯，黑人係比較少有皮膚癌。個原因係佢本身嘅皮咧係抗咗呢個紫外光，係冇咁容易受到傷害。但同樣佢哋都有個缺陷嘅，就係當好似 COVID 嘅時候咧，特別係一啲黑人移民咗歐洲，佢哋唔係好夠太陽曬，而生產唔夠維他命 D， 令到佢死亡率比較高。咁換翻轉嚟呢一度啦。提子係一樣嘅，白提子咧係冇需要咁多陽光嘅，黑提子因為佢個皮比較厚咧，係需要多啲陽光嘅。OK， 第二個啦就溫度啦，又唔可以太熱，又唔可以太凍嘅。你幻想下，好簡單一樣嘢，你會唔會喺日本買到芒果咧？特別係喺北海道，唔會噶嘛，北海道係落雪42嘅緯度啊嘛，係咪？但係你話喺馬來西亞或者係台灣呢啲地方，你會買到芒果，因為係相對熱帶嘅地方。咁提子就算係一個涼爽地方嘅水果咯，都係另外一樣嘢就係水分啦，又唔可以過多，過多佢就會生葉嘅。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唔夠水分嘅話呢，佢係會停止生長嘅。提子大概生長呢就係30至50緯度，呢個你哋記得啦。考試可能會問啦，因為非常之重要嘅。30至50緯度其實呢都係一啲比較富有嘅國家嚟嘅。你睇呢張圖，譬如好似美國咁樣。譬如澳洲咁樣，甚至乎歐洲咁樣，都係一啲先進啲嘅國家嚟。咁啊，直接會影響到咧佢哋嘅種植嘅成本。你睇翻譬如赤道至到去30度嗰邊係種咖啡，點解啲咖啡咁平一杯咧？即係你買一杯50蚊嘅咖啡會覺得係貴，但係買一支50蚊嘅葡萄酒係會係覺得太平嘅咧？個原因就係因為佢哋種植嘅地方嘅問題咯。好啦，所以嗱，更清楚咁樣去睇呢張圖啦。基本上一啲30至50度緯度嘅地方咧，特別係歐洲嘅地方，好多人叫 Old World 啦嚇，咁係會有生產提子而做到葡萄酒嘅。咁我哋去咁樣睇嘅就係赤道咧係接受到多啲陽光嘅。咁離赤道越遠嘅話咧，係越少濃度嘅陽光嘅。濃度呢個我哋稍後再解釋啦。之後 Level 2，咁你就會發現其實越近赤道越熱。咁你對比翻，其實我哋算係一個熱嘅地方，但係冇馬來西亞、新加坡嗰啲咁熱嘅。咁所以個結論就係我哋嘅太陽咧係冇啲高緯度嘅地方，即係譬如巴黎，大家知道啦，係喺法國嘅北部，接近英國啦。咁緯度咧係接近50嘅。咁當澳門、香港嘅緯度係得22、21點幾嘅時候咧，其實佢嗰度係 double 咗上去。我
哋呢度係多好多陽光。咁我哋係種唔到啦，因為緯度未夠30度嘅關係。但係如果你話貼近呢個30緯度，即係 let's say 我哋 Napa Valley 或者智利嘅 Central Valley 咁樣，Napa Valley 係大概35至38，depends on 你喺邊個位置啦。咁咧就會係比起歐洲，譬如波爾多44咧個緯度咧係更加接近赤道嘅。咁我學嘅時候咧，嗰啲老師係講得好唔清楚，好 vague 嘅，就係話啊 New World 個葡萄酒就果味高啲，佢哋講唔到個原因㗎。但係咧，當我學得深嘅時候咧，我就會覺得哇，其實係睇緯度嘅啫。你 Napa 30幾，咁你就已經係熱啲啦嚇。咁你法國40幾，咁梗係冇咁多陽光啦。咁住個溫度又未必有咁高啦嚇。所以咧呢個大家咧，如果你想理解個產區，又唔想話繼續讀落去，其實好簡單嘅，你 Google 去睇下或者 AI 問下佢嘅緯度係幾多，你已經可以理解咗葡萄酒嘅特性嘅一部分嘅啦。咁呢度咧，我想再加深啲嘅印象俾大家啦。太陽光照嘅影響，咁咧其實咧。光合作用咧係一定要有陽光先得嘅，佢就會影響到糖分嘅累積，單寧嘅成熟度佢就會都係有關嘅。點解咁樣講呢？其實你可以睇單寧咧，就好似我哋皮膚嗰啲黑色素咁。如果我哋去咗泰國旅行或者係啲譬如馬來西亞嗰啲咁嘅地方去1個禮拜啦 anytime 都好咧，我哋嘅皮膚係會黑咗。葡萄提子都係咁嘅，只要佢係一個曬啲嘅地方，譬如 Napa 嘅 Cabernet Sauvignon 同波爾多嘅 Cabernet Sauvignon， 大部分嘅機會啊都係 Napa 嘅會係個皮厚啲，咁就會造就到咧佢個單寧係會多啲。個單寧就係好似我哋嘅皮膚咁咯，變黑咯。咁喺呢啲時候咧，如果佢嘅熱量都係夠嘅話咧，佢嘅糖分就會飆升噶啦。咁個結論咧就會好似根據剛才咁樣講咧，佢就會個酒精度高咗啦。佢做出嚟個風味濃咗熟咗啦，咁所以變相咧佢哋就會話個結構感強咗啦。咁其實非常之簡單嘅，當你聞到一個葡萄酒個風味係好濃好甜嘅時候，然之後試到個好 rich， 你就可以話係一個熱嘅地方嘅葡萄酒啦。點解要咁樣去學呢？就係如果你中意呢類型嘅葡萄酒嘅話呢，你就應該係要買啲熱啲嘅地方，多啲陽光地方嘅葡萄酒啦。咁但係有啲人呢，佢就真係唔中意啲咁濃嘅味道噶喎。吹啊！咬我食咩啊？死啊！幾多出嚟？又幾番入去，咬我食啊！彈出彈入喎，打我一巴。好啊！咁點搞呢？咁呢就係一啲冇咁多陽光、涼爽啲嘅地方啦。因為冇咁多陽光又冇咁熱嘅話呢，佢嘅糖分累積就唔會咁多啦。咁佢冇咁曬。咁就好似我哋冬天咁匿埋咗喺室內，咁佢咪唔會 develop 到咁多色素，個單寧咪冇咁多咯。咁個酒體啊，各樣嘢酒精度又唔夠，釀出嚟咧咪又會冇咁高咯。整體嚟講呢個感覺係會輕身啲嘅，但係咧呢度就有個謬誤啦。低啲嘅單寧咧唔係滑啲嘅，係會澀啲嘅，因為單寧曬唔熟嘅話咧，即係嗰啲皮曬唔熟嘅話咧，係會有澀嘅感覺嘅。所以咧呢啲我哋就要再去進一步讀呢個 level 2、level 3去了解個 matrix 係點啦。如果你話淨係買一個品牌啊，佢 consistently 都係咁嘅味道咧，咁啊會有啲危險啦，因為佢個年份變化咗，嗰個年份冇咁多陽光嘅話咧，都係會有影響嘅。如果你睇到呢一度呢段片，應該冇悶親你，可能你仲一邊睇一邊飲添。我一向唔太中意一開場就叫人撳 like，因為嗰陣你都未知自己中唔中意條片，所以呢，我哋就放喺最後呢度先開口。如果呢段片有幫助你對葡萄酒有更清晰嘅理解，你又覺得用廣東話講葡萄酒本身都幾小眾，受眾好少，你又想支持我哋可以繼續用廣東話做更加多嘅內容，除咗可以幫呢條片按個 like、留言或者訂閱之外，仲可以去 Patreon 支持我哋。喺 Patreon 入邊，我哋有更加多嘅內容。你又可以閂咗個螢幕，用耳機當 podcast 咁，一路搭車、煮飯、返工聽都可以。連結我哋放咗喺下邊嘅 description 同埋置頂嘅留言嗰度。多謝你聽到嚟呢一度，飲酒唔使急嘅，學酒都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